今日好開心啊！擺埋20個網友嚟睇 Tower of London。Tower of London 係倫敦嘅最重大嘅古蹟，其中中間嗰個 White Tower 咧係 William the Conqueror 開始起嘅。喺 William the Conqueror 征服英國之前咧，英國冇乜起呢啲 castle 嘅。就係點解咧？就係嗰陣時嗰啲 Anglo-Saxon 咧就唔識起嘅。佢哋咧由法國帶呢套嘢嚟嘅，就開始咧就佢就亂咁起 castle， 全英國好多 castle 咧最早嘅基本上都係差唔多 start with William the Conqueror 1066年。今日咧我哋睇有幾樣嘢重要嘅，就係 Crown Jewel 加冕嗰陣時戴嘅珠寶，嗰啲皇家盔甲，然後咧就喺個城牆度睇嗰個宮殿同埋城牆上行過。然後咧就係佢哋做金幣銀幣嘅地方，然後咧就係護城河嗰度5個 part。好啦，而家我哋入去睇 Crown Jewel 啦嚇，有4個皇冠，1個權杖係最重要嘅，呢個係。係講網友嗱，頭先咧我就入咗去睇個 Crown Jewel， 咁咧我可以話俾你聽 Crown Jewel 咧其實咧就最名貴咧就係3樣嘢咧，就係一個咧就係佢係由 Charles II 傳落嚟嗰個皇冠啊，呢個咧係好有歷史價值嘅，呢個係嚇，咁個 historical value 咧就好犀利。第二個咧就係嗰個 Black Prince 嘅 Ruby， 嗰個咧就係唔係 Ruby 嘅，嗰粒咧就係紅尖晶石。Ruby 同紅尖晶石咧就係好容易搞錯咗嘅。嗱，首先近年咧先至，以前啲人唔識分嘅，而家咧就係呢個就係尖晶石，呢個就係嗰個價錢係爭10倍以上。如果靚嘅咧可以爭40倍嘅，但係 anyway 呢個係歷史價值多於嗰個寶石價值，因為咧呢粒石咧嗱，呢個尖晶石同 Ruby 嘅分別咧 ，Ruby 咧。即係尖晶石咧就多咗，係個化學成分多咗個 magnesium 啊。呢一個 ruby 咧就係六角形嘅晶體嚟嘅。呢個尖晶石咧係長方形晶體，呢個就係嚇。ruby 係光玉嚟嘅，兩樣性質唔同嘅嘢嚟嘅。咁 anyway 咧，另外就個 Cullinan diamond 啊，呢個就係啊，呢個咧就係一粒好大嘅鑽石，cut成3粒，一粒喺皇冠上邊，一粒喺皇冠下邊，一粒喺個權杖嗰度。嗰3粒鑽石咧就係價值就係最高嘅。咁咧就係最重要嗰個 Imperial Crown 咧，就係嗰個就係有呢幾粒石，大家認識得最清楚嘅啊，就係有呢一個個 Cullinan Diamond 啊，咁就係分成2粒 Cullinan Diamond， 係一粒好大嘅鑽石切成嘅喺南非。咁呢一個就係仲有一粒就係印度之光咯，就係啊。一粒就擺喺權杖嗰度，嗰個紅色嗰粒唔係紅寶石嚟嘅，嗰個係紅尖晶石嚟嘅。紅寶石同紅尖晶嘅價值可以爭40倍嘅，其實。紅寶石係世界上最貴嘅寶石之一，佢係呢個係一定喺緬甸出產嘅，最靚嘅就叫鴿血紅咯，即係每卡嚟講係好貴好貴。即係咧，佢呢種石咧就分為紅寶石同非紅寶石 ，Ruby 同 Sapphire， 我哋譯做紅寶石同藍寶石。藍寶石可以係唔同色嘅，唔係紅寶石嘅其他所有色都叫做藍寶石，你知唔知啊？其實因為個譯音錯 ，Sapphire 咧係同一樣嘅性質嘅嘢，因為有唔同嘅 mineral 咧，佢體現唔同嘅顏色啊嘛。其他所有嘅色，呢個就紅寶石咧就係。要好似一種血凝結咁樣嘅，嗰個叫鴿血紅，呢個咧就係最貴。世界上寶石拍賣最貴就係彩鑽。不過而家唔知道彩鑽啲價錢點。世界上最貴一粒彩鑽就係周大福拍咗嘅嗰幅，係世界第一。嗰粒係成10億，即係成6、7億嘅。第3名咧就係Sweet Josephine啦，呢個就係
嗰個就係劉鑾雄拍俾甘比個女㗎啦，呢個就係佢後邊咧。劉鑾雄咧拍咗5粒，先拍咗一粒俾 Josephine， 2009年，2014年就拍咗2粒，就係俾呂麗君嗰個女蘇怡，就拍咗2粒，就冇名貴嘅。然後再拍翻2粒俾阿 Josephine， 其中有一粒就世界排第3啊，嗰粒就係 Josephine， 有史以來。啊！而家我哋去緊睇嗰啲規格。你能唔能夠想像啊？1990年保存到而家，係宋朝，中國冇一個城牆係有咁耐歷史嘅，冇一個。故宮咧都係1300幾年，都係遲200-300年。中間嗰個咧1066年係 William the Conqueror 起嘅嗰個威塔啊。你知咧 William the Conqueror 1066年喺 Hastings 之役咧就擊敗咗 Harold。咁咧就係嗰陣時啲 Anglo-Saxon 咧，就係咧，因為佢哋原本就係來自 Anglo-Saxon 啊嘛，所以 England 就叫 Anglo 啊嘛。Saxon 咧就個 Rexus 就統一曬6個國家。其實你嗰個權力遊戲咧，就係影射嗰陣時嘅英國嘅，個 Six Kingdom 就係咁解嘅。咁咧就係佢有繼承權打過嚟，佢打贏咗咧，其實佢就打贏嘅。佢嘅軍隊啊，個戰術咧係比啲 Anglo-Saxon 進步，佢就開始起啦，喺當時處決嘅地方就喺呢度，喺呢個位 ，exactly 呢位。呢啲名咧就係喺度被處決嘅人，曾經處決過嘅出名嘅人，呢個就係嚇。呢個唔該睇下呢個 Anne Boleyn 啦，呢個就係嚇，有啲皇后嘅，Queen Kathleen Howard。輪盤嚟嘅呢個，輪到邊個？唔夠中國人，中國人就唔係啦，中國人就係訓練斬首，訓練變咗個藝術嘅，你知唔知啊？即係連住個頭，可以連住係咪啊？係，佢其實唔係嘅，佢開頭咧就削西瓜，削完西瓜咧就削紙，練好耐，一定要喺2條脊骨中間斬落去，一刀斷，佢就可以咧控制到咧，你俾錢俾得多咧，就斬到一橛。擸住個皮，咁於是咧就擺翻個頭落去，咁個頭可以連翻落去，咁就係唔算啊當全屍。如果你俾唔夠錢咧，俾一係咧就一刀斬斷啦。如果唔夠錢咧，斬幾刀，等你斬幾次，等你一定有一碌。不如頭先嗰個咁啦，3刀咯。慘啊真係！以前住喺度嘅咩？係啊。咩年代嘅人住喺度啊？有幾百年，有100年，呢度係皇室住嘅地方。好差喎！呢啲環境。
係啦，嗱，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啊，本來咧呢個 Tower of London 咧個鑄金銀幣嘅地方咧喺呢度嘅，咁後來咧要改革英國經濟就牛頓咧就整咗間鑄幣廠喺嗰邊，開頭冇咁大間嘅，越起越多嚇。咁而家咧就俾大陸買咗，想做超級大使館，而家彎得啦，做唔到，因為咧就係英國 Labour 本來想得贊成嘅，但而家咧就係俾嗰啲 data science 部門咧就反對，因為佢有 data science。data centre 喺附近，話佢哋驚佢竊聽呢個係，咁就唔使搞啦呢個啊，就示威過好多次啊，因為呢單嘢係一個好大嘅大使館，本來你知唔知啲英國皇室咧點解咁嗰陣時舊時嗰啲英皇點解咁短命啊？我發現佢哋一定短命嘅。如果你住喺呢啲咁嘅地方咧，你50歲你就終於有一次跌落樓梯，一跌親就死得㗎啦嘛！呢啲嘢嗰時跌一次已經瓜得，啲樓梯咁難行，又冇電梯點咧？做皇帝都要行上行落呢。Henry the 8人哋抬住先得啊！後來晚年係話佢成300幾400磅 Henry the 8。Henry 真係改變世界喎！真係整咗呢個嘅即係新教出嚟。而家我哋徹底明白啦，係啊，呢個係最後一個喺呢度俾人哋斬首嘅人，係嗰陣時用呢把劍嘅，佢係伊麗莎白一世嘅寵臣，後來話佢 treason， 後來就用斧頭啊，嗱個頭咧就枕咗喺呢度嘅。哇！恐怖，就呢嚿嘢。要斬咗3嘢先至斬咗佢個頭落嚟，呢個係挨個頭咁挨喺度斬。有個窿㗎。啊！佢要個頭，佢喺後邊個頭。後邊個頭伸向前邊，呢個係咁樣。就係呢個斧頭。咁樣斬頭呢個 treason 咧一定上嚟呢度。上到將近頂啦，係。你望張，好靚啊！睇晒，控制住泰晤士河，唔係好慢啊咁樣，好慢。喺前邊入又通佢啊嘛。所以話一個重大嘅發明就後膛槍，喺呢度入子彈啊！佢其實將嗰個火藥包喺個子彈入邊，你一撞擊佢咧，就個彈頭射出嚟，嗰個後邊裝彈部跳出嚟噶嘛，其實係咁樣噶嘛。嘅進步啊，首先就係火繩槍，就係點火繩然後發射，然後就叫垂發槍。垂發槍咧就即係打火石嚟到打着嘅啊。叫垂發槍，邊鬆用邊鬆嚟到發嘅。垂邊個垂？火字邊個一個垂字嗰個垂。然後最後就係最重大嘅發明，就係預裝彈藥撞擊佢，然後射出嚟。嗰個就係後膛槍，呢個就係唔使成日。啲 lens 嚟嘅，嚟吉人嘅呢個。呢隻槍。哦，有槍開始係。Duke of Westminster 嘅收藏，哇！好細粒啊！呢啲人小朋友咁，係啊，只有印度有呢種匕首嘅啫，咁樣揸住嚟吉人㗎嚇，咁樣揸住嚟吉人嘅。啲琴日咁樣喎。我琴日都見過。係。沙先啫揸住呢把嘢吉人嘅呢個係。嘅雕像呢個係。呢個係最老嘅，而家遺傳到嘅木製嘅雕像。呢個板甲武士嘅雕像，用木雕嘅。木製嘅馬鞍係匈牙利國王送過嚟嘅。呢一個係明治天皇送過嚟嘅呢個係。
日本。一啲呢啲就叫 lance 長矛兵，然後咧就弓箭手、騎兵。後邊嗰度係咪？係啊，後邊嗰啲呢啲就戰場嘅劍啦。嗱，呢啲就斬馬劍，呢啲就戰場用嘅劍啦，就咁大把嘅呢個就係。咁樣拎住去衝啊嘛，呢碌嘢。咁長又重，即係你越長，我嚟衝鋒，我嚟督人噶嘛，呢啲係。即係佢前邊好係啊，咁佢應該個把柄應該喺呢度啦，係咪？應該呢個位。呢個位咁揸咯。點攞？你諗下攞支地拖棍，攞5支地拖棍都好重。我都唔知呢碌嘢咁大鑊喎，呢碌嘢。裝滿書幾厚，嗰啲羊皮卷啲書啊，好寶貴啊！你睇，獅子係英國皇室啊，其實係。但呢個係咩？呢隻馬嚟㗎，唔係會有unicorn 嚟嘅 unicorn。唔係嘅，要抹嘅，要抹嘅。久唔久用油抹清潔同抹嘅，如果咪會生鏽嘅呢個係。哇，好鬼靚呢嘢，咁修長嘅尖。嗰陣時啲衛兵大。我係威塔啊，就 William the Conqueror 起嘅，有唔同年代起嘅嘢，你睇下。嗱呢啲就 modern 好多。佢初就係個皇宮，後來咧就變咗個監獄，因為住喺呢度咧其實唔係幾好住嘅。你睇下呢啲重騎兵嚇，馬同埋人都披重甲，係歐洲有板甲嘅啫，中國冇板甲嘅，即係咧中國係一塊塊嗰啲鐵甲咧。穿埋佢，或者係鏈子甲，成塊板咁咧係冇嘅，呢個係因為好重嘅，其實亦都好昂貴，好昂貴。呢個一個典型嘅啊，好多用皮甲同棉甲，同埋有鐵片嘅啫，冇用板甲嘅。中國係冇用板甲，板甲。嗱呢個係 Henry the Eighth 嘅甲啊，好多件，即係好貴嘅訂做係。騎兵係兩個元素，一個元素就係靈活調動，即係你嘅 mobility，靠 mobility 贏，嗰個就輕騎兵。但係衝鋒就要靠重騎兵，可以騎重甲嘅馬咧，係只係某一啲馬有呢個力量嘅啫。呢個就係嗰隻馬咧，點都要成1000磅先可以孭到個人同埋個重甲。呢個即係英國都產馬。係。佢哋喺用長槍比賽咧，嗰次最出名個悲劇咧，就話個原有講咧，就係嗰個法國皇帝啦，竟然個長槍破裂嗰時有碌木啊，吉入佢隻眼度，吉死咗佢，穿過呢個吉入隻眼度啊嘛，呢個係出名嘅一個悲劇嚟嘅，喺嗰個預言嗰度有講，結果應驗咗嘅，呢個就係幾難咧，個槍破裂有一個木吉咗入去個眼嗰度。呢都係亨利8世。呢個小王子嚇，呢個 Henry Stuart，佢個爸爸俾人哋趕走咗，就係 Glorious Revolution 之後嘅。結果佢個屢次想翻嚟復辟嘅，呢個係結果都失敗嘅，呢個就係啊。佢係James II個仔啊。James II個仔係。所以佢就想復辟嗰個。佢想復辟，佢兩代都想復辟嘅。有一個話佢個孫啊，佢出名靚仔啊嘛，即係美麗王子啊嘛。就係其實咧，佢個爸爸俾佢推翻，俾個女推翻咗嘅。個女同個女婿啊 William of Orange 由荷蘭帶兵推翻佢爸爸，嗰個叫 Glorious Revolution。係咪啲清教徒係話呢個叫清教徒革命咁樣？呢個 Glorious Revolution 其實係嗰個佢哋夾埋推翻佢，夾埋推翻。咪因為佢哋阿 James 係天主教啊嘛，大鑊啊嘛，呢個係。佢哋成日都個老豆啊，
咪後來唔準嘅，國會立咗法唔準嘅嚇，所以先喺德國揾 Hanover 家族嚟到繼承，最後就係 William 咧，由 Mary 同 William 咧都冇仔，就傳咗俾呢一個佢哋嘅妹，就叫阿 Anne。Anne 死咗之後咧，又冇仔，於是咧 Stuart Dynasty 咧就完啦。佢哋排除咗50幾個親戚，可能係信天主教嘅，終於揾咗 Hanover 嗰個過嚟，就係開啟呢個 Georgian 王朝啦。呢個就係 Hanover 王朝啦。呢個就係Charles the First， 好細粒啫喎，佢好似係咪？好似係咪隻腳有啲問題，所以佢性格都有啲扭曲嘅呢佢結果係被斬頭嘅，呢個就係唯一一個。呢個就係俾Oliver Cromwell 推翻咗佢哋。我住嗰度附近間酒吧就係吊死佢。即係倫敦係 founded by 嗰啲羅馬人嘅，即係建立一個 fortress 喺度，就倫敦嘅基礎。開頭咪就個 City of London 嗰個咁細嘅地方咯。你行個 City of London 啦，呢個係。咁後來就我都話啦，1066年呢一個 William the Conqueror 全英國起城堡，因為法國興起城堡，同埋佢哋嗰啲係Norman貴族啊嘛，Norman貴族講 French 噶嘛，唔識講英文噶嚇。幾得意啊！呢啲嘢嚇 ，puppy 呢啲 puppy 啊唔會出鴉片嘅，呢啲係呢啲唔啱，唔可以出鴉片嘅第二種嚟嘅。每年11月都戴。係啊，中國炮嚟嘅，唔同嘅個樣嚇，係由廣州攞嚟嘅鴉片戰爭嘅戰利品啊，運咁大碌翻嚟展覽嘅呢個係。嚇！你係幾大碌？細細個學投資好。嚇？咩話？我話叫佢老豆俾啲錢佢考。嚇！係啊，我哋出咗嚟啦嚇，呢個喺河邊嚇，你睇下呢個 Tower Beach 嚇，而家仲係 functioning嘅，即係會打開嘅呢個係嚇，等啲船過嘅呢個係。我哋之前上過嗰度食呢個中菜。食中菜。係啊，都未得閒帶你去食。我食過2次啦，會同叫做。嗯。嗱，買咗呢個袋咧，就係簡單地學識英國歷史。講啦，真係簡單嘅 William the First，William 由 William the Conqueror 開始。以前 Anglo-Saxon 啲皇帝唔算，1066年佢傳兩個仔之後咧，就係兩個仔，第一個仔冇仔，第二個仔咧個仔浸死咗。咁於是咧就係由個女個外孫奪位，呢個就開始金雀花王朝。呢個就叫金雀花王朝。呢度咧就係Richard the Lionheart， 呢個獅王李察，呢個就去打十字軍㗎啦。咁然後咧就一路落到嚟，去到呢度咧就係兩個家族，呢個 York 同埋 Lancaster 爭位，呢個就叫 War of the Roses， 呢個就係白玫瑰同紅玫瑰。去到呢度，呢度發生一件咩事咧？就係咧。佢就係要將個位傳俾個仔，叫個細佬做攝政王。點不知嗰兩個王子唔見咗？嗱，呢個歷史上嘅大謎團。啲人咧就話佢謀殺嘅，有人咧就話唔係。呢個就係呢個就唔係，呢個就係呢一個喺呢度，就係呢一個 Tudor 俾呢個 Tudor 奪咗位。Tudor 咧就係兩個家族都有啲血統，佢係一個家族嘅女婿，娶咗一個家族嘅女，然後咧佢個媽媽就另一個家族嘅繼承人，所以咧呢個就叫 Tudor Dynasty 啦。Henry the Seventh 呢個仔就有6個老婆，嗰個 Henry the Eighth，佢傳俾個仔，個仔好死咗，呢個就係
Jane Grey 咧就俾啲人唔想佢繼位，因為佢係天主教噶嘛，佢個大女啊。呢個做咗幾日皇帝，即係俾人斬咗手啊！呢個一陣我哋睇斬手，呢個又係斬咗手啊！呢個係，然後咧就 Bloody Mary 啦，呢個天主教復辟啦。呢個就其實伊麗莎白一世就係可以叫 Elizabeth the Great 嘅，其實冇英國唔興叫做 Great 啫。喺佢手上，英國興盛起上嚟嘅。好啦，到咗佢咧，佢冇結婚啊嘛，佢係 Virgin 嚟噶嘛 ，supposedly， 所以叫做美國有個 state 叫 Virginia， 就係用佢嘅名嚟紀念佢嘅 Francis Drake 擦佢鞋嘅。於是咧，佢係殺咗佢嗰個 cousin 喎 ，Mary Queen of Scots。點不知咧，佢死咗之後咧，就 Mary Queen of Scots James the First 咧就係繼位啦。呢個變咗 Stuart Dynasty。做咗呢個 Charles the First 嗰陣時咧，就係俾人推翻咗，俾人哋推翻咗。呢個就係斬咗手。點知斬咗手咧？呢個 Cromwell 咧傳俾個仔就食唔住，於是咧就復辟 Charles the Second。去到 Charles Second 咧就傳俾佢細佬 James the Second。James the Second呢條友咧就想搞天主教復辟大鑊，於是咧佢咧嗰啲人咧就叫荷蘭嘅攝政 William the Third 同埋佢個女帶荷蘭軍隊翻嚟推翻咗佢。點知呢兩個咧都冇仔，呢兩個冇仔，就傳俾佢個妹就係 Anne 啦。Anne 死咗又冇仔，呢次咧就唔準天主教，取消咗50幾個人繼承，去 Hanover 揾咗德國人翻嚟繼位。呢個就 George the First、George the Second、George the Third、George the Fourth。然後咧就係咧呢兩個都冇仔。嗱呢個咧係癲嘅，呢個係癲嘅。所以咧就由個仔攝政，呢個係，所以佢係癲嘅，有個癲咗嘅就叫攝政。呢兩個都冇仔，就傳咗俾 Victoria 個爸爸已經死咗，就由傳俾 Victoria。呢個就 Victoria。但係咧佢哋四兄弟嘅，大嘅、二嘅、第三嘅係佢爸爸，第四嗰個就因為咧呢個佢哋 Hanover 本來咧佢同時係 Grand Duke of Hanover。但係嗰個咧就因為係法蘭克王朝嘅繼續咧，就要跟一個古典法例叫 Salic Law， 唔可以透過女性傳位嘅，所以咧就拆咗俾佢個阿叔。於是咧英國同德國分咗手。呢個佢大仔，呢個大仔做咗幾年啫，因為佢做得好耐啊嘛，佢做到1901年啊嘛，呢個就係好啦。咁然後咧就係去到呢一個，大家知道咧呢個就係。而呢度一路傳落嚟，咁就係Victoria 個仔 ，Victoria 個孫，咁咧就 Victoria 係生咗9個仔女，所以咧幾乎係全個歐洲皇室都係佢嘅後代。呢個最好笑，第一次世界大戰咧3個咧親戚嚟嘅，即係英皇、德皇同俄羅斯。俄羅斯就係佢嘅孫女生出嚟嘅，呢個 Nicholas the Second。嗰個當然係佢英皇，梗係佢嘅後代啦。呢一個德皇咧，又係佢嘅，就係佢嘅外孫嚟嘅，好似樣嘅呢兩條友係。咁去到呢個就係 Edward the Eighth，大家知唔知係邊個啊？溫莎公爵，不愛江山愛美人，就俾咗佢爸爸繼位，中途遜位，因為佢要娶嗰個咁結果佢爸爸繼位，佢爸爸咧就係我哋睇電影唔識講嘢嗰個啦，就口吃嗰個啦，就於是傳俾佢。又點解 Charles 係咁樣嘅咧？拎住啲草嘅咧，我都唔係好明呢個啫。呢個英女王最緊要係有啲狗，呢個係呢個漫畫好好嘅，每個人都有佢嘅性格嘅，呢個係堅嘅嘛，呢個。Charles 咩啊？煙花野草啊！中意種嘢，中意種嘢。滑水菜玩啊嘛，種嘢。嗱，呢個我仔買呢個袋，你就識得，你可以講翻晒成個英國歷史出嚟，呢個簡明嘅呢個事。袋啊！啲網友抽獎啊！